今晚又講股市啊，月線圖啊絕對樂觀，周線圖咧就絕對樂觀。市場咧就買牛嘅，唔係買熊。日線圖，日線圖咧就一個跳空下跌，一個小陰燭。琴日咧就話，其實咧琴日咧就唔係見底嘅現象嚟嘅，係一個停頓嘅現象。停頓之後咧，而家咧就持續下跌。呢支低位咧就係又好有意義嘅。琴日咧就講咗一樣嘢㗎。其實咧我哋一路以嚟咧，上個禮拜咧我哋都好清晰咧，就加息嘅問題咧已經係飄咗出嚟。市場咧喺一個即係加息嘅陰霾之下，所以咧由一個連續跌咗5支竹到啦，咁樣即係由個木箱底跌落去咁樣。當時咧我有朋友咧就6月3號好似係，打電話嚟叫我即係記得開紅啊，真係機會難逢啊！即係人哋都喺259度開咗紅啦，已經你開咗未啊？真係好心提我，真係搞笑。即係人哋嗰啲技術層面係嘛？即係唔好講我嘅技術層面啦，講人哋嘅技術層面啦，即係明知道呢個即係都唔幫好㗎啦，即係個 CPI 咁樣，即係美國嗰個 CPI 都唔幫好。趁住佢彈上去嗰下，梗係開紅㗎啦，唔通開牛嘅。我哋又唔使解釋嘅，佢問我開唔開啫，佢冇解釋任何嘢，即係我哋都清晰啦。人哋喺高位都識開紅啦，點解我低位梗係識開紅啦？係咪？即係仲要最低位嘅時候先開啦，梗係會咁解。市場嘅判斷咧，其實就好簡單嘅啫。我比別人快咧，即係代表我贏嘅錢咧比人多。我哋啲會員咧就全部咧係即係上個禮拜3咧已經知道咧係即係會有加息嘅陰霾嘅。係一個大方向嚟嘅，梗係大方向啦。你嗰個即係 CPI 喺下個禮拜，即係議息嘅時候又下個禮拜，根本都即係呢個一定係大方向啦。即係叫做話，即係唔係嗰啲咁嘅村位下跌叫人哋 hold 住隻貨㗎嘛？係個事件係有啲問題㗎嘛。當然啦，你判斷個市場嘅時候。你又唔可以太過悲觀，但係啲人未到嗰件事之前就一定係悲觀啊嘛！聽清楚佢講嘢，你可以話俾你聽，我唔相信 CPI 咧就即係破4嘅咁樣，係3點幾嚟嘅啫，今日報咁樣。但係你未到之前，啲人都係恐慌噶嘛，到咗就另一件事啊，係咪先？你可以唔相信，但係都要等個結果走出嚟先至唔相信啊嘛。所以佢今日跌浪係咪應該係比較合理同埋應該會出現嘅嘢啊？即係如果我哋上個禮拜知道即係加息陰霾一定有，你話係咪合理咧？如果你及25900開咗個紅嘅話，咁你會唔會即刻走啊？你食一半留一半都仲喺度啦，係咪先？即係好簡單啫嘛。即係你市場嘅人有冇人教你呢樣嘢啊？即係我話俾你聽，有冇人教你呢樣嘢？喂，係喎，下個禮拜就 CPI 喎。哇！而家點有冇人教你啊？但係個市場就話俾你聽，佢根本就係做緊呢樣嘢啊嘛。明唔明我意思啊？市場嘅下跌就做緊呢樣嘢啊嘛。佢用個事實話俾你聽，佢係擔心呢個即係加息嘅問題，所以佢先跌落去啊嘛。當然啦，有一樣嘢就話，即係中國就唔俾大陸人去即係海外投資啦咁樣，呢個係其中一個最主要原因，就唔係加息係主要原因。主要原因咧就係應該係即係大陸嘅帳戶咧就唔可以再投資美國股市，只能夠出不能入。呢個好明顯係一個最壞嘅消息嚟。
咁啊，即係你見到啦，再度發酵嘅時候，佢都再跳 gap 下跌，會去到一個叫做即係個個都認為嘅243、242個位置。咁咧就即係別人嘅技術分析咧，我可以咧話俾你聽咧，我用 AI 嘅時候咧，我用一句好嚴重嘅示範俾你聽。咁我喺人哋嗰啲即係 Facebook 裏面嘅 copy 咗人哋嘅文章，然後咧個標題咧就寫話佢呢個人啊真係糊里單刀嘅，寫啲乜 Q 啊真係，我唔想睇啊！你列點話俾我聽。係啊，咁冇辦法㗎，係咪啊？即係你呢個 AI 嘅工具係我哋做乜嘢咧？即係方便自己了解一啲事情啊嘛。人哋寫到都烏哩單刀嘅，好似寫乜 Q 啊即係前言不對後語，乜都有嘅嘢咁樣，我咪即係掟俾 AI 分析完後之後列點話俾我聽咯。呢個係最基礎嘅即係聊天室嘅功能啦，即係所謂。或者你可以話俾你聽，我想學 DSE 中文咁樣，咁我咪寫篇標題出嚟，叫佢作篇文出嚟咯，係嘛？咁你咪可以分析到你嗰個點喺邊度走出嚟咯，係嘛？咁喺學習上都好有用啦，講真。即係如果喺學生嚟講，而家係真係好容易學嘅。有人講咗一句就話咧 ，AI 咧就係即係學。你話而家學外國語言難定係唔難咧？有 AI 存在點會難咧？有 AI 點會難咧？唔會難嘅。即係而家旅行咧，可能就即係用廣東話講完之後，佢就彈個英文俾人哋睇嘅，俾人睇。即係英文嘅話，我唔需要轉英文咯，就個電話轉一轉就知我講乜 Q 啦，咁樣係嘛？所以好多嘢咧就話咧。即係人與人之間咧，就經過呢個科技嘅即係洗刷嘅話咧，個人與人之間嘅即係國界咧就繼續拉近啦咁樣。咁啊，對於 AI 即係最大嘅問題係乜嘢咧？就話咧佢如果用喺軍事上就非常之危險嘅。咁啊，普京咧即係普京係邊個叫普京咧？俄羅斯個總統就佢睇到人哋點樣謀殺呢個即係哈梅內伊咁樣，用 AI 智能去猜測嗰個哈梅內伊喺邊度出現。阿普京好鬼幾驚，哇！你咁都得嘅？咁我大概率喺邊度出現，會俾人哋謀殺我咪好容易而家。係啊，真㗎，真事嚟㗎。即係你諗清楚啊，用喺軍事上係好危險嘅事嚟。你大概率喺邊度出現喎？即係我大概率就喺屋企出現啦，簡單嚟講。即係唔使知都得啦。但係我電話話俾人聽，我喺某個地方出現嘅大概率喺個位置喎，明唔明啊？即係呢個兩件事嚟嘅。咁我梗係知道自己大概率喺屋企啦。但係個電話話俾人聽，我喺大概率喺邊度出現喎？係嘛？兩件事嚟㗎。即係好啦，咁就而家咧就市場咧只係過分悲觀嘅啫。對於 CPI 如果有好嘅結果嘅時候，佢咪即係會反彈咧？係啦，呢個就係個問題。即係你唔確定嘅嘢咧，就唔好認為一定跌落去。呢個就係炒股市嘅一個第一大條件啦。